好，hello，hello。咁我條片呢就拍返嚟同你哋溫書嘅，咁我哋嚟緊係考1至5課啦。咁首先第一課呢係一個關於相似三角形嘅課題。咁你需要識嘅嘢呢係相似三角形有兩樣嘢啦，即係假設題目如果畀咗我哋三角形 ABC 相似三角形 DEF 嘅話呢，咁佢就會有兩種特性嘅，一種就係相似三角形的對應角。相似三角形的對應角呢，就係講緊呢三角形入邊嘅角度會相同嘅。譬如話如果我哋有三角形ABC 係我哋嘅咁樣，咁然後有個 DEF。ABC，如果佢係相似嘅話呢，佢所有角度都會係一樣嘅。我哋個 CAB，咁呢啲點樣寫呢？就係 C， 我哋呢個係第三格啦，就1。咁 C 對應呢度嘅第三個英文字母呢，就係 F 先嘅。咁所以個 C， 咁啊寫咗 C 嘅話，呢度就係寫 F 啦。第二樣嘢寫嘅係 A， 咁對返呢個位呢係個 dot 位嚟嘅。然後最後我寫嘅係 B， 咁對返呢邊呢係 E 嚟嘅。咁所以你就會有角 CAB 等於角 FDE， 都係等於我哋中間個字母就係代表嗰隻角係咩啦？咁所以佢係等於我哋嘅60度。咁當我哋寫返啲角係幾多度嘅時候呢，隔離就要寫返原因啦。個原因呢，就係呢個相似三角形的對應角，咁寫喺呢個位置。然後我哋譬如呢個係3、4、5啦。譬如我哋要揾 EF 係幾多呢？就可以用我哋另外一個相似三角形特性叫做相似三角形的對應邊。咁佢可以透過呢，知道邊長嘅比例相同，就可以揾到啲邊係幾長啦。譬如我哋呢度呢，咁如果對位嘅時候，我會建議細短嗰條邊放喺上面啦，放喺我哋嘅分子部分啦。譬如我哋依家係 AB， 咁AB 呢會對應我哋 AB 係呢個位啦，會對應我哋嘅 DE 嘅 DE。然後唔用 AB， 仲有啲咩線呢？咁可以有 BC 啦，BC 就會對隔離嘅 EF。咁仲有一條邊嘅三角形，咁就會剩低我哋嘅 AC 啦。AC 就會對隔離嘅 DF。AC 除 DF， 佢哋嘅比例相同，原因呢就係呢個相似三角形的對應邊啦。咁佢可以幫我哋揾到啲長度啦。咁我依家呢要揾 DF 係咩喎？DF 喺呢度。咁我就要揀兩個比例去計啦，揀兩個分數去計啦。我哋可以咁樣揀呢兩個分數啦，又或者我揀呢個同呢個分數都得嘅。
咁啊，譬如我揀呢個隔離呢個啦，我哋 BC 嘅長度係4，EF 嘅長度係8，咁我就會寫4喺分子，8喺分母啦。然後 AC 呢係我哋嘅5嚟嘅，5/DF， 5/DF。然後如果遇到分母嘅時候呢，我哋係需要將佢乘去對面就會冇咗分母啦。當我將 DF 放去隔離嘅部分，咁我就會寫做4DF。8都係啦，我哋將8放過去隔離嘅位置呢，就會寫做5×8啦。咁啊，8×5係40啦，所以40除返我哋嘅4，咁我哋就會計到 DF 係10啦。咁啊，啱啱呢，我放咗一啲題目俾大家嘅，咁啊佢可以做到，我哋可以識睇到對應邊對應角啦，然後可以計到啲未知數嘅數值嘅。咁啊，後面呢，除咗我哋計數之外呢，我哋仲有一種呢係要證明佢哋係相似三角形啦。呢一隻證明相似三角形。咁呢度呢，證明相似三角形，我哋有3個方法嘅，分別係我哋嘅 AA 啦、三邊成比例啦，以及係兩邊成比例且夾角相等。咁啊，呢幅圖入邊呢，佢全部資訊都俾晒我哋嘅，咁我哋3個方法都可以用。咁我分別呢做3次俾大家睇啦。呢3個，首先呢，我哋用咗 AA 去做先啦。我寫返呢個，上面呢，就係佢要俾咗係相似三角形嚟嘅。下面呢，呢個係要已知相似三角形。咁你會見到呢，我哋有個符號啦，呢個蛇仔啦，呢個蛇仔就係代表相似，呢個係一個相似嘅符號，相似三角形。咁啊，下面呢3個呢，係證明相似三角形嘅。證明相似三角形，咁啊，我哋相似三角形。哇！呢條題目呢，我哋話可以用晒3個方法㗎嘛。首先，如果我哋係用 AA 去做嘅話，我哋就要寫晒所有角係一樣嘅。呢一度呢，佢 ABC 呢，你可以寫角 A、角 B、角 C 啦。咁但係有啲情況呢，我唔可以寫角 A、角 B、角 C 嘅。譬如我哋呢度 A、B、C、D。譬如呢個圖咁樣啦，你見到呢，我呢個位呢幅圖入邊呢，我唔可以寫角 B 嘅，因為如果我寫咗角 B 之後呢，我分唔到到底我個角 B 係講緊呢邊啦，
定係呢邊嘅。變相呢一隻咧，呢一隻圖咧，我就要標示係角 ABD 啦，又或者係角 DBC 咁樣。咁啊，記住我哋重點嗰隻角咧，要喺中間嗰個位啦。三個英文字母中間嗰個英文字母就代表我哋表示緊邊一隻角。咁啊，去返我哋條題目。咁啊，呢度佢冇其他線喺度嘅，咁所以得一個角 A、一個角 B 同一個角 C 啦，所以就可以寫得簡單啲。角 A 等於角 F 啦，角 B 等於角 D， 以及係角 C 等於角 E。咁啊，三隻角一樣嘅時候，AA 或者 AAA 都係一樣嘅。咁啊，如果佢畀晒三隻角一樣嘅話咧，我哋直接用 AAA 啦。咁所以我哋三角形 ABC 相似三角形 FDE。咁啊，記住呢種課題咧，嗰啲次序係一定要一模一樣順住嘅。咁好啦，啱啱點解我知道係 A 同 F 係對應啊？因為 A 呢個咧，佢畫咗一畫嘅符號，呢度對應畫咗一畫嘅符號。兩畫嘅符號對應畫咗兩畫嘅符號，三畫嘅符號對應畫咗三畫嘅符號。咁之後我哋就會出咗三角形 ABC 相似三角形 FDE 啦。原因就係我哋嘅 AAA。呢個就係證明一對相似三角形嘅方法啦。咁好啦，啱啱咧我哋仲有兩個方法去做啦。如果我哋係用三邊成比例嘅話，就需要計晒寫晒佢哋嘅比例出嚟，咁我順住去寫嘅。細嘅邊喺上面，我哋可以由 DE 開始啦。DE，可以點樣幫我哋對邊對得好啲咧？你見咗啱啱我哋油咗啲角嘅顏色啦，咁啊紫色藍色嘅 DE 係，咁所以對應佢嘅呢邊咧就係 BC 啦，就會係我哋嘅11除22啦。就會出到我哋嘅1/2。咁啊，第二邊，第二對邊，我哋 DEF 啦，EF 可以用 EF。咁呢度就係藍色同綠色啦，就會對應我哋嘅 CA。EF 對應 CA， 長度咧係25除50，都會係我哋嘅1/2啦。最後就會輪到我哋嘅 DF 啦。DF 就會係 BA，因為由紫色開始，佢就會係我哋嘅22除44，都係1/2嘅。不過記到三組邊嘅比例都相同咧，就係我哋嘅三邊成比例。咁啊，因為呢三嚿嘢一樣啦，我寫返我哋三條邊比例一樣先。三條邊比例一樣，因為呢一樣嘢啦，所以我就會出到三角形。咁去到呢個位咧，點樣去快啲寫到佢哋兩個三角形分別係啲咩咧？
又可以順返佢。本身呢個係 DE 啦，所以我哋呢度可以寫 DE 先。咁啊 DE 之後第三個點係咩？第三個點係 F， 咁就可以寫 DEF 啦。咁啊對應下面嘅就係 BCA 啦。咁同上面嘅寫法轉咗啲位置咧唔緊要嘅，只要佢哋左邊同右邊個次序係一樣就得啦。然後原因咧就係我哋嘅三邊成比例。好，最後一隻啦，係我哋嘅兩邊成比例且夾角相等咯。咁啊呢一隻咧，我哋首先要理解乜嘢叫做夾角。夾角咧就係講緊兩條邊夾住嗰隻角，就會叫做夾角。所以你要任揀兩組比例係要夾住一隻角嘅。咁啊依家隨便啦，攞吸多次譬如我哋攞綠色嗰隻做夾角啦。攞綠色嘅做夾角。如果我哋攞綠色嘅做夾角嘅話咧，嗰兩組邊分別就係 ABAC 啦，以及係 EFFD 啦。好，咁啊 AB 喺下面 ，AB 就會對應我哋嘅 FE 啦，出嚟就會係 AB，我哋 AB 喺呢度 ，AB 係對應我哋嘅 FD 嘅。點樣睇就係呢度一畫，呢度兩畫，呢度一畫，呢度兩畫。AB 對應 FD 啊 ，FD 22、44，二分之一。咁用咗 AB 之後咧，可以用我哋嘅 AC 啦。咁啊 A 會對應 F 嘅，所以呢個就係 FE 啦。25、50都係二分之一。咁去到下面咧，就係因為我哋有兩組嘅比例啦 ，FD 除 AB 等於 FE 除 AC， 然後我哋嗰一個夾角就係我哋嘅角 BAC 同埋角 DFE， 比例兩個比例一個夾角，我哋就可以出到三角形。FDE 相似三角形 ABC 啦。好，咁有三個方法。最後要寫返我哋嘅原因。兩邊成比例且夾角相等，就會完成我哋呢度證明相似三角形嘅三種方法。咁啊，呢一個就係我哋第一課嘅內容啦。主要就係你要學識點樣揾啲未知數，用相似三角形嘅對應角、相似三角形嘅對應邊揾未知數，以及就係證明一對相似三角形啦。